咁啊咁嘅價錢，你要求去到最靚是不可能嘅嚇。肉粥啦，都幾大件喎，嚿牛肉，窩蛋牛肉粥。即係你識整榴蓮班機，仲識整層皮啊！一個會綠色上嚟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芒果刨冰，下邊係刨冰嚟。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係廣州地鐵2號線嘅海珠廣場站啊。咁嗱，事緣係咁嘅，咁有好多觀眾咧，如果喺香港翻嚟廣州遊玩嘅話，除咗坐巴士以外咧，其中一個方案係坐高鐵啊。咁啊喺西九龍一路去到廣州南站。廣州南站咧係其中一個喺2號線嘅總站嚟嘅。咁咧嚟到呢一度係唔需要轉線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你就可以上去去到你個酒店住低，咁然之後就去北京路遊玩嘅。點解我會有咁樣嘅一個題目咧？其實真係我過幾日我又會去香港㗎啦嚇。咁啊，我哋諗嚟諗去咧，都係唔坐巴士就坐高鐵。咁啊，坐高鐵咧就會經過2號線嘅。當你喺海珠廣場地鐵站出站之後，咁啊沿住呢個地下通道一路行啊嚇，一路行就唔使行路面，因為而家咧天氣已經好熱㗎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前邊 B2 及 B3 口？咁如果你要去食嘢嘅咧，去 B2 口；要去坐巴士啊嗰啲咧，就 B3 口。咁啊，其實一樣嘅啫嚇。現前呢度咧叫海印繽紛廣場，好耐歷史啦。咁啊，小時候我在附近長大的，就係喺呢度流連不少啊。咁啊，再上去嗰度咧，其實已經係叫做廣州賓館啦。哇！我哋今日先食少少嘢先，呢度有咩食咧？飲茶咯，係啊，樓上嘅飲茶嘅海珠樓啊，嗱呢度寫住就係呢度啦。另外呢棟樓咧係1950幾年嗰陣落成嘅，50年代落成嘅，所以啲裝修咧好復古啊。結構就唔可以大改變啫，咁所以咧仲保留得好好嘅。包括啲鐘咧，佢都會用翻舊嗰啲形式嘅咯，嗰啲樣㗎。哦，呢度仲有個咩啊？仲有個醒獅添啊！咁犀利！哇，好睇喎！唔知啊。醒獅，佢係一啲裝飾物嚟嘅，嗰啲環保裝飾物我估係。你繼續往上邊行啦，上邊咧就係飲茶嘅地方。上去食咗嘢先，就係呢個啦。下午茶市，勁啊！係喎，嗰度叫海運樓，我哋去海珠樓喎，原來又開多咗一間餐廳咯喎，又海運樓，睇下咩樣，唔食一回事啫。今次唔食，下次食都得嘅啫嘛。最緊要夠冷氣。咁啊，呢個商場咧，最初啊就係以前嘅交易會嘅，最初我講緊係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海印集團就要咗佢呢度個商場咧，而家變咗好多賣衫嘅咯。呢啲賣衫嘅，又有一個喎。火鍋海鮮。呢個係誠意酒家，應該咁讀冇錯啊。4樓呢度就海運樓，即係每一層都有茶樓咯。哦，呢度火鍋海鮮就係咁樣啦。可以啊，以前呢度都係飲茶食飯嘅，我記得係。對面咧就係海珠樓咯，就係原先最初我哋上去嗰個。哦，樓上仲有新光花園酒家喎。咁我覺得對面嗰個會好啲嘅，光猛啲。係呢邊光猛啲，不過海珠樓會好少少。係咪？嗰度啲冷氣夠勁。呢度唔係海珠樓，呢度叫新光花園酒家係嘛？好似好出名嘅喎又。呢度啊新開㗎，真係啊新光花園酒家呢度。香港新光集團喎，1961年喎。經過多方考慮咧，都係嚟翻海珠樓會好啲啊！上邊怕佢啲冷氣唔係好夠嘅。海珠樓啦。貴啲，因為你窗口啊，咁啊2個。終於揾到座位，講翻啱先我講嗰個古仔先。我上一次去香港嘅時候咧，當時我係坐大巴去嘅，
平啊嘛，咁啊一方面又想試下啦，確實。第二個咧又真平嘅100蚊。咁但係換嚟嘅後果咧，就我朝頭早6點鐘未夠出門口，而且嗰個車站喺我屋企樓下㗎咋，去到坐低食嘢係大概10點半到啦，唔係去到停低架車再落車啊，荃灣10點半，哇真係攞命㗎！咁啊，所以咧我嘅建議係坐高鐵嗱，就唔好諗啦，唔好搞咁多嘢，所以今次去香港我都會坐高鐵。同樣道理，我推薦俾大家嘅咧，尤其如果各位香港觀眾要翻嚟廣州遊玩，仲要去北京路，你又唔係話喺廣州有好多親朋戚友，你對廣州非常熟悉咧，強烈建議你就係坐高鐵，西九龍坐高鐵一路去到海珠廣場站，都係廣州地鐵2號線嚟嘅啫。大家睇下面前呢度咧，係其中一個過海珠區嘅地方。如果你係坐巴士，呢度附近好多巴士去香港㗎嚇，咁樣塞法你真係眼都瓊啊！唉，緊張到。咁同埋咧如果你話坐得巴士嘅，咁選擇喺呢度落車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案嚟啊！華夏大酒店咁啊，又近北京路，你住酒店喺呢度附近又方便，係咪？正前方咪華夏大酒店。如果你喺香港翻到嚟坐巴士，嗰度係有永東巴士同埋中旅巴士嘅，咁你直接喺華夏大酒店住又得。咁啊，今日塞車嘅原因係因為節假日嘅啫，平時咧就冇塞到咁凄涼嘅。所知中旅巴士同埋永東都唔係行下邊呢條路，呢條路係一德路嘅。咁啊，包括喺我左手邊咧，等陣都會帶大家去睇嘅，就係廣賓啊，廣州賓館啊。咁啊，嗰度仲勁，嗰度咧仲有環島中港通，係可以喺呢度直接直機，係喺香港國際機場飛翻去海外添。咁如果各位觀眾啊，你喺譬如話坐飛機喺香港機場落機，咁啊你想翻嚟廣州又想時間唔好緊迫，但係唔想猛咁喺度換轉線嘅咧，其實呢個方案都係唔錯嘅，直接就可以去到廣賓啦。翻到嚟又可以飲茶啦，好似先頭我哋行過呢個茶樓咁，足足有3間定4間俾你揀，幾好㗎。廣州啊，最唔缺飲茶，係最多地方可以飲茶㗎。麥當勞都冇咁多㗎，茶樓全部都係。咁呢個咧就叫海珠樓啊嚇。咁我哋而家坐緊呢個位咧係卡座，會貴少少嘅。呢個位我哋都想坐好耐㗎啦，其實。時段係幾錢啊？節假日都有6點，今日都有6點幾折話？就係6折。6折，哦，今日都有6折。就係過年冇折嘅啫嘛。係飲茶咧就好多選擇嘅。咁有飯食啦，有點心啦，有西式嘅、中式嘅，有撻啦，呢個仲有鯪魚球啦、芋絲糕啦，佢哋呢度都幾多選擇㗎，即係唔係咁千篇一律咯。楊枝甘露都有喎，鮮蝦雲吞麵啦、瀨粉啦，呢啲都唔係話搣包裝俾你食㗎，係咪？估你都估到啦，係嘛？炸醬撈麵添，好吸引喎。又或者豉油黃炒麵，好似之前食過一次都唔錯。仲有嗰個粥啊，窩蛋牛肉粥，係啊，葱菜窩蛋牛肉粥。咁啊，同埋咧未食午飯啊，啲直落嘅，仲有好多飽肚嘅點心。咁至於嗰啲小食咧，等我哋去到北京路見有啱啊，咁我哋就食，唔啱咁我哋就唔食咁啫嘛。咁啊，仲有好多美食推薦俾大家嘅，北京路都一個送上嚟就係豬腸粉、石鍋添喎，仲要上邊有牛腩嘅。個豬腸粉係又唔係好大兜嘅，就細嗰啲嚟。豬腸粉唔係好多啊。係牛腩反而仲睇上去好似幾多添。係咯。呢啲夾定喺個碗度放涼一下先啦。咁佢係用優粉嘅嚇，透明呢種。咁啊咁嘅價錢，你要求去到最靚是不可能嘅嚇。我睇下呢個係幾多？係19蚊，打完折就10蚊出頭啦。我打咗折㗎啦，哦，即係折後19蚊。係啦。食下牛腩啊，其實都係為咗有個地方坐下嘆下茶。涼下冷氣咁解嘅，個牛腩都幾好味，佢啲調味。可以啊。係，通常呢啲有廚房嘅茶樓咧，佢啲味道都唔會太差嘅。上到嚟廣州遊玩咧，大家注意一樣嘢，其他咧都可以
隨心所欲。有一樣嘢咧，就係食嘢嘅時候切記唔好一次過食到咁飽，因為咧選擇太多。你可以食牛雜煎餃、叉燒包，林種種。咁你如果你一次過食飽咗咧，咁後邊嗰啲咧淨係得個睇住㗎啦。空牛腩都可以，啲調味都可以，同埋佢有落啲洋葱。琴晚嗰餐食得飽，琴晚嗰餐喺獵德嗰餐，唔知大家有冇睇？嗰度係獵德咁啊，梗係貴啲㗎啦。同埋嗰邊咧，即係可能有我哋唔知咧，應該就總會有啲飲茶啊、平價茶樓嘅，但係我哋揾唔到咯。冇，常來一般爆滿。係，常來都爆滿。即係基本上嗰種粵菜嗰啲都爆滿。我哋曾經試過一次咧，喺番禺趁墟南沙番禺交界，坐喺我哋隔離台嗰個阿叔叔阿姨，佢就話：我咪喺獵德村過嚟㗎啦，邊有呢啲嘢食嘅？即係嗰啲豬雜粥嘅。咁我信佢講嘅，所以獵德村嗰啲村民都有好有唔好啦，有錢咧一定係好嘅嚇。住得咁靚，但係想食個豬雜粥都去遠啲啦。全部改造晒，基本上都係嗰種。係啊，邊個做豬雜粥啊？梗係。因為佢負擔唔起天河啲租金啊，好多。係啊，賣豬雜粥點負擔得起？梗係做嗰啲連鎖式。連鎖式。係啊，即係尋日我哋食都成300幾蚊㗎都要你。係啊，即係佢要你食高單價啲㗎咯。高單價，即係你圍到150蚊單價嘅一個人。呢個送上嚟嘅係小籠包，應該要放涼一下先，啱正起，同埋有根節醋嘅。再科普下，如果你喺海珠廣場要去北京路咧，係一個最好嘅方案嚟嘅，行唔係好遠嘅啫。你可以選擇再坐多1個地鐵站又得。你選擇坐到去北京路嘅有2個地鐵站，一個叫北京路，一個叫中央公園公園前站。你行過去又得，行都仲有2個選擇，咁啊非常之好嘅。華夏首選啦，睇下就價格啦。呢個題材咧，我喺1個月之前要想做，不過當時咧係因為交易會啊，咁啊講都冇用嘅，啲價錢啊嚇到你驚。我喺附近海珠廣場有2個選擇，第一個華夏大酒店，呢啲唔需要擔心話外國人住唔住到，即係持海外護照住唔住得到，因為佢要4星級，4星級3星以上默認就一定住得到嘅嚇。嗱，仲有，因為咧假期剛剛過，咁啊所以咧價格咧亦都落翻嚟少少啦。江景雙床房喎，睇唔睇到479蚊嘅？咁通常咧我訂酒店咧，我就會一個叫美團嘅 app，因為好多觀眾猛問我究竟你喺邊度訂酒店㗎？咁我係會喺美團呢個 app 度訂嘅。咁你撳入去，佢有咩好處咧？就係第一，你望到個價錢就係呢個價錢㗎啦，唔會再有其他額外嘅支出嘅。就算有都係付費之前。譬如好似下邊呢個見到279就係279㗎啦，唔需要你再付費，除非你喺裏邊room service 啊嗰啲咁就冇得講啦。呢個咧就係酒店，我講酒店啊，唔係民宿啊。喺美團上面訂咧，只要係你喺晏晝6點鐘之前咧，無理由取消，即係你再俾咗錢都好啦，個會員會退翻俾你嘅。咁啊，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係有積分嘅咧，積分就唔退嘅嚇，但係嗰啲都係好有限嘅數目嚟嘅啫。華夏大酒店力推，我每一次經過都會講嘅。今晚279，咁因為啱過去嘅端午節假期啊，所以端午節係會貴啲。咁啊嚟到今晚應該會平翻啲嘅啦。452係咪？今晚住咁其實一樣嘅，479，452，479，452啱唔啱？第2個推薦咧，我會推薦翻廣州賓館。就係我先頭所講咧，話喺個樓下有巴士直接坐翻去香港機場嗰個地方。咁佢唔算太新，早1-2年裝修過嘅。咁然之後嗱，呢度寫住喺2022年裝修，都係4星級酒店。咁啊稍貴啲咁多啦，但係佢就係嶺南集團旗下嘅。咁啊573，聽日會唔會平啲咧？都係500蚊左右。過完呢個假期會好啲，遲啲去到
500蚊咯，再遲啲就。你話再遠啲有冇酒店？有，咪再行遠少少去到八旗二馬路都有幾間唔錯，而且價錢係會相宜好多。但係問題咧就係睇你點樣選擇啦。究竟即係如果你話我大把時間行下咧，又唔使住呢啲咁老牌嘅，住翻連鎖式嗰啲，其實有幾間都唔錯嘅。咩怡致啊嗰啲，其實都唔係好貴，可以去到300零蚊都有嘅。咁但係當然要行遠少少。如果你對廣州唔係太熟悉嘅話咧，我建議都係揀翻呢兩間啦。你又要去北京路。咁如果你話好熟悉㗎，咁你就多選擇啦。譬如話過到去海珠區天一酒店啊，咁坐多個地鐵站，好近嘅啫。咁但係你要熟悉咯。係啊，你想好似我哋咁樣一落酒店就有茶飲，咁我想係揀翻啲地段，你熟悉啲嘅咯。廣州咧，大多數地方咧，嗰啲茶樓咧都係直落嘅，佢會寫明嘅。通常茶樓就直落嘅，一連埋食飯。通常酒店裏邊嗰啲咧，就可能係早市就飲茶，晚市咧就冇飲茶咁嘅嚇。不過唔係，而家越嚟越多餐廳咧都會做埋點心餐嘅。接落嚟試下小籠包嘅，老婆試過，佢話都唔錯，要落手先得。全部都係湯入邊。哇！好食。要點樣食咧？夾落個碗咯，裏邊全部都係湯汁啊嘛。哦，即係你話做到好精緻啊，好似50蚊一籠嗰啲咁啊，不可能㗎嚇，就係夾得起嘅都係。哇，都係爆汁嘅嗰啲湯汁，好多下喎。哦，佢呢度小籠包係好多湯汁。啲皮又夠薄。真係幾好喎，真幾好嘅。因為佢呢度嗰啲湯汁係幾好嘅做得。我其實唔係一個好中意食小籠包嘅人，但係呢個係可以令到我下次嚟到呢度再想食嘅。因為通常呢啲平價茶樓咧，佢啲小籠包其實都唔會太過出彩嘅，甚至乎可能有啲會令人失望添。但係呢度冇令我有任何失望。因為咧點解咧？嗱，你唔好食嘅包裏邊咧，嗰啲肉咧係有筋嘅，佢呢個唔會咬落去有肉嘅質感之餘，湯汁啊梗係夠多，個皮又唔會太厚。呢個皮啊，我哋食過啲咧，因為朝頭早有啲早餐檔會賣小籠包3蚊一籠啊，食到你飽嗰種咧，個皮好鬼厚嘅，絕對唔會。呢個係仲有湯汁添，到牛肉粥啦，都幾大件喎個牛肉，窩蛋牛肉粥。啲粥底都幾靚，唔錯。而家先至整開個蛋黃，成個蛋喺度。而家都冇所謂嘅。應該嚟嘅時候。哇！經過一輪嘅攪拌之後，個蛋黃攪開咗。呢個靚喎牛肉粥。食點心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飲茶啊，你係可以食到一半，食完呢幾味，哎呀唔夠喎。特別天冷先係啊。再加。天冷你啊。凍啊嘛啲，而家天氣熱冇所謂，天冷咧因為啲點心會凍啊，咁你梗係食一籠叫一籠都冇。係啦，食住一籠叫一籠咁咯，食粥。都幾好味啊！我哋食完一輪飽咗，坐先啊！飲茶就係咁啊！喺廣州你可以理論上無限咁坐嘅，咁啊當然唔會咁做啦。不得不提嘅就係先頭我講嗰兩間酒店咧，即係華夏大酒店同埋廣州賓館咧，都有得飲茶嘅。不過當然就冇咁平啦。華夏會有稻香，稻香香港觀眾應該唔會陌生啦。至於廣州賓館，我哋通常會叫廣賓，又或者叫27層，上面都係飲茶，但係嗰度咧價格就貴好多嘅。呢度再貴啲。都唔啲㗎啦，嗰度冇特價嘅。不過咁嗰度咧
環境好，而且咧係喺廣州人心目中係一個比較神聖嘅地方嚟嘅。都神聖㗎，因為佢曾經係最高嘅樓嚟㗎嘛，27層啊嘛，27層，咁啊可以咧就望得到海珠橋咯，唔同嘅嗰陣。因為呢啲喺越秀區啊嘛，當時越秀區旺啊嘛，嗰啲係喺郊區嘛，當時認為係咪？明白？最後咧就以呢個甜薄撐結束啦，中間係夾芒果嘅，咁啊有啲應該係呢度，燕啊咁樣夾喺中間嗰度，滋油油咁逐個點心叫，係嘛？呢啲先係嘆㗎嘛。嗱，你食完再整個甜嘅。尤其各位香港觀眾咧，其實我哋喺香港都係嘅咋。我哋唔會一次過做晒所有嘢嘅，今次做唔晒，下次再去過。今次去完荃灣，下次去灣仔又赤柱，即係呢啲咁樣樣。包括你哋上嚟廣州都係，你哋唔好諗住話一次過去晒好多景點啊，慢慢嚟，慢慢玩咁先至係好嘛。而且咧，廣州啊物價指數低嘅，即係你如果係住得貴嘅，咁梗係想一次過去多啲地方。廣州人唔會嘅。你滋滋油飲上嚟食個下午茶，再唔係如果你唔中意北京路，喺我後邊即係一德路咧，你又可以買海味，好正啊！食甜薄撐又係一樣好謹慎嘅嘢嚟㗎，我講我，因為咧我好怕佢好多油喎，呢個唔會啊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因為佢外邊嗰個表皮咧，佢係煎一煎先嘅，煎一煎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塞啲餡料落去咯，同埋亦都唔會太甜。呢一個啊，我講都幾好食，芒果就肯定唔會話有勁多㗎啦，會好油喎。唔會好油。好食。係，好食。入邊有芒果。先頭叫嘅時候，我都好擔心會唔會太油膩，唔會。我好怕個早餐整到好油。冇錯。上到嚟廣州咁，你可以好悠閒地飲個茶，跟住咧喺度坐喺度睇下手提電話，咁啊計劃下單去邊度行。最尾埋單係96蚊，哇！食到飽喎，抵食。茶位都24㗎啦，其實如果計翻點心都係70蚊出頭啫嘛。如果唔係邊有咁多叔叔阿姨嚟食啊？因為又平又靚咯。係啊，仲有好多餸菜選擇嘅，白雲豬手、手撕雞、蒸鯇魚都有。查落嚟又可以嚟睇下車，小米蘇七黃色呢部啊，啲顧客咧買呢架車嘅咧都係啲年輕人嘅，即係唔似我呢啲阿叔啊要買特斯拉咧，其實咧冇乜太多後生會買特斯拉嘅。呢一隻色幾後生。仲有鮑魚添，喺條街度呢啲咪就係最吸引人嘅咯。呢個價錢係我呢個冇寫價錢嘅，咁最多可以行到700咯，即係700公里。一隔離嗰部再新款啲添，呢部馬力勁好多嘅喎。尾翼咧睇起身咧，呢個燈啊尾燈啊睇起身咧係會好似一個笑面咁㗎。咁咧你架車跟住佢咧，佢就會好似對住你笑咁咯。買得嘅睇得嘅都係後生嘅，有 sales 姐姐喺度推廣啦。直播中勁啊！租呢啲商場都唔平嘅，喺度嚟賣車。有原先係做開手提電話嘅牌子咧，順便賣埋車咧，2間，佢係其中一間。其實有一間都想做嘅，不過佢哋唔係最初係做車嘅咯。即係領克啊，想收購一個珠海嘅手提電話公司。咁而家都收購咗嘅，不過唔主力賣手提電話。但係呢兩個就唔同嘅。啲手機都係賺到好多錢先至順便賣埋車嘅啫。呢度就係商場啦，咁啊裏邊又有周生生啊、周大福啊嗰啲咁嘅。商場啦。咧廣州嗰啲商場雖然唔多啊，但係做得好嗰幾間咧，都係香港嘅地產商或者發展商嘅。譬如話，琴日我哋去嗰個就係新鴻基嘅，天環都好似係新鴻基嘅。又或者之前係做得半死不活就嚟都執笠嘅，之前咧我哋去恒寶華庭都係啊，
都差唔多唔掂啦。又俾香港嘅地產商接咗手之後咧，好似係恒基啊，我唔記得啦嚇，又好翻好多啦。做商場呢樣嘢咧，領展都有領展啦，係咪？黃沙其實都唔錯之前啦，因為係李超人噶嘛。因為領展接咗手之後，當然亦都唔會差得去邊。唯獨廣州，如果係講係做商場比較做得好嘅，有兩個啦。第一個就粵海集團，咁另外一個咧就個名唔係好出名嘅，我都唔記得人哋叫咩名啊。就係做天河嗰個下邊正佳，係正佳嗰度咯。但係就同香港嘅商場嘅管理公司比咧，爭好遠。上到嚟7樓咧，仲可以望到呢個靚景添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唔中意睇景嘅話，其實你可以跳過呢部分，直接就去北京路嘅咯。喂，呢度嗱，你可以睇見隔離呢度先頭華夏大酒店，下邊嘅海珠橋啊，好靚嗰啲風景。對面仲有棟樓喺度起緊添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廣州人會稱之為河南嘅地方，即係海珠區。我仲幫人影相添。於呢度樓上咧，其實係寫字樓嚟㗎，包括英皇啦，佢哋都喺呢度係寫字樓嚟嘅咯。即係容祖兒啊、謝霆鋒啊、川史啊嗰個唱片公司咧，都有機會翻嚟行下呢個商場。咁咧而家我哋又唔行商場啦，因為咧個女啊過緊嚟 join 埋我哋，佢落課啊。我哋去食刨冰。咁啊路上咧亦都繼續向大家推薦如果你翻嚟北京路住邊間酒店咯，咁就去 join 埋個女啊。呢個商場同仙樓嗰度係個人流量係爭好遠嘅，即係當然係唔同檔次嘅，係啊，賣嘅嘢都唔同嘅。我都有餐廳嘅喎，但係即係都係唔同檔次啊。嗰啲食400-500蚊、600蚊，遠同呢度差遠。爭幾遠喎！咁但係咧有個最大問題唔同啊，唔好講問題啊。呢度咧係可以直接落得到地鐵站嘅。前邊嗰度間下個位，直接落去就地鐵站。我哋都約咗個女喺嗰度等咯。連大家樂都搬埋過去對面，唔係執笠喎，係搬過去對面啊！即係先頭我哋行嗰個商場。因為咧，大家話香港係應該係會過翻去嗰邊易傾啲嗰啲。原來封晒路啊！咁啊，如果喺呢度翻到嚟，要去廣州賓館，即係先頭話可以坐車去香港赤鱲角機場嗰度咧，就係呢度咯。鏡頭正前方嗰個位置，嗰條柱嗰度環島中港通。不過咧咁樣封條路，我哋唔過去啦嚇。同埋大家可以坐喺呢個西關風情雙層巴士咯，咁啊睇下啲沿途風景都幾好嘅，漫遊啊，50蚊一日。於先頭話已經係設咗場，嗰個大家樂就係上邊嚟，應該好耐啦。個女係 BB 嗰陣都已經嚟過呢度食嘢㗎啦，食咗好多次，好多年啦。我諗佢會唔會係最早嘅大家樂都唔出奇喺廣州？唔出奇啊！唔出奇。反正開咗好耐。冇錯。足之都要翻去佢啲港資嘅商場。港資嘅商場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咧，叫廣州起義路。你要去北京路有2個辦法。我講行路啊，第一個咧就係廣州起義路，就係我哋而家面前行呢條啦。咁你一路行到盡頭，其實就已經到㗎啦，就冇話要轉左轉右啊。咁當然你轉左轉右都得啊。你面前行緊呢條路咪就係廣州起義路。不過通常廣州人咧都會叫翻佢起義路咁就算㗎啦。咁啊一路行到盡頭咧，就係公園前地鐵站嗰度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年輕人好喜歡嘅地方，叫做動漫星城。呢個雲吞麵我之前都食過，都唔錯嘅。今日唔食啦。前邊有呢個越南菜館，咁啊我都食過一次，都唔錯。同埋咧，佢哋嘅老闆啊係真係喺越南翻嚟㗎，係真越南華僑開立嘅菜館嚟嘅。呢啲咧食東南亞菜就絕對抵過琴晚嗰度㗎啦。不過咧，琴晚嗰啲就食得舒服嘅啫。不如我食過一次啊，呢個幾好嘅。所以啦。60幾蚊一條魚咁樣樣。係啊。琴晚我哋喺天河食啊，就係泰國菜啊。呢度嗱又係有越南駐廣州領事館打卡嘅，即係喺度認證嘅。咁你到時就算人哋咧。幾好嘅呢間我食過真㗎，幾好㗎。一條魚都50幾蚊一條魚。哇！你有冬陰功炒大蝦，起碼都睇到4隻蝦先啦，大佬。尋晚得2隻蝦，離譜，真係頂佢唔順啊！2隻蝦。
即係你未至於俾兩隻蝦㗎嘛，80幾蚊俾兩隻蝦。幾抵食㗎呢個。南菜真係翻嚟北京。東南亞菜啊，天河租金貴好多嘅，正常嘅，係嘛？離譜嗰兩隻蝦真係。佢寄咗1萬。係啊，就係得兩隻。呢個真係唔係好抵喎，冬陰功。係啊，你未至於你起碼俾4隻蝦。係啊，呢度咧就可以一落車就睇到騎樓街嚟㗎啦。咁啊行到去前邊一路可以去到西湖路嘅，即係大佛寺嗰個方向嘅。梗係天河唔平㗎。嘢食啊！你見到我哋唔會成日去天河拍攝就知道㗎啦。最多就梗係喺翻荔灣區啦，咁次之就越秀海珠都有時會去下，但係海珠區咧有啲地方都比較新派，比較貴嘅。天河就一定係最貴嘅，即係就算係嗰啲平嘅睇上去係平價菜都唔平嘅咩啊？去到邊度？睇你去海珠嗰度又叫海珠。海珠區好大嘅。阿爸咧就喺呢度大㗎啦，你阿七叔公咧就帶住我喺呢度玩嘅。咁你阿爺阿嫲咧就要翻工，尤其你阿爺咧就好忙嘅。咁前邊咧仲有有張凳擺住嗰度咧，就食狗肉嘅。係啊，以前大哥哥，我嘅大哥哥，即係我嘅堂大佬最大嗰個咧，專門喺香港翻嚟要食嘅，就係呢一檔啊。而家變咗賣皮帶嘅咯。係啊，咁仲有前邊咧就賣蛋撻嘅，你食唔食蛋撻咧？最好食嘅蛋撻啊！我阿表姐香港人啊，第一份糧翻到嚟廣州，梗係對住我哋啲表弟，梗係帶我哋去食啲好嘢㗎啦。肚餓啊，上去食蛋撻就係呢一檔啊，叫做明華。之後嗰邊咧就係我細個住嗰個幼兒園，就喺嗰度過去㗎啦。你阿嫲咧就踩部單車咁樣接我翻屋企㗎咯。有點肉是吧？你以前就住喺前邊嘅慈明雞仔餅同埋蛋撻呢度。就係呢個啦，蛋撻鋪睇住呢個靚女咧，好似我女咁大嗰陣咧，大少少咧都開始做老闆娘，做到依家嘅，呢間好嘢嚟嘅。蛋撻、雞仔餅都好好嘅，冇錯，就係呢個名啦，明華。又嚟到講酒店嘅時候啦，麗峰，大家睇唔到呢個啊？麗峰咁靚呢棟樓咧，其實就係前邊嘅啫，行前少少。OK。咁咧，佢嘅價錢係咁嘅，今晚嘅價格269，係咪同先頭華夏嗰啲比爭好遠咧？咁啊，要你睇你點揀啦。如果你話我行幾步梗係冇所謂嘅咯，爭幾200蚊喎，足爭200蚊，咁其實係值得㗎嚇。因為呢段路咧，如果你唔係拎住好多行李咧，你行嘅只不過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，200蚊喎，大家記住。唔止添，如果喺廣賓過嚟係300幾，喺呢度去北京路會更近嘅。不過當然啦，係行路呢度樓上啦，唔好見佢咁殘啦嚇，就係呢度樓上。又會有藥房啦，又會有潮州菜食啦，澄海啊，又有便利店啦，雲吞麵鋪啦。咁啊，至於酒店門口咧，就係前邊嗰度嘅。咁啊，佢呢度附近咧係賣燈嘅，同埋以前呢度咧叫市啊廣告公司就喺斜對面嘅，所以咧好多呢啲做廣告嘅鋪頭咯。呢個叫合潤廣場，不過佢咧就封住喺度裝修中，但係其實係可以入住得到嘅，就係麗峰酒店就喺呢度啦。有好多遊客啱退咗房，咪喺度等車咯。咁而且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如果唔去你去北京路，冇必要打車，呢度行幾步就到嘅。但係如果你想去，譬如話第度要打車咁，你又可以喺呢度等咯。同埋對面都會有吉子酒店，吉子酒店咧就比較有趣，佢就唔會喺尾條上邊揾得到嘅嚇，一定要係華住會嗰個 app 嘅。而且吉子酒店並不便宜，好係唔算話差，但係咧就我覺得住翻麗峰活街，你可以喺酒店食早餐，但係有時候酒店咧就過於千篇一律。咁你起身，你係想食下啲本地美食，雲吞麵啊嗰啲咁啊都有嘅。行前少少，行前多100米到啦，對面馬路有檔食粽嘅，等陣都會同大家推薦。行前啲就有嘅啦。咁同埋呢度咧係會有好多花賣嘅。同老婆咧結婚嘅時候咧架車啊，咁啊裝花嘅喎，裝啲花上啊，其實都喺呢度嘅。有一檔咧係我哋親戚嚟嘅，不過我係唔知邊一檔咯，唔知好似係呢個定係邊度嘅，係親戚啊，真係親戚嚟㗎。咁咧就要揾翻佢當時喺度裝花嘅咯。
係整得好靚嘅，咁靚啊嚇！有冇人送？有啩，玩人哋啲貓啦，哎呀，咁長毛，好熱啊佢！好熱啊佢。大南路而家多咗好多呢啲喎，咁細間嘅咖啡店，唔係淨係賣花嘅喎。有大家可能唔係好熟悉，好正常啦。喺呢條路前少少一個地方，一穿過去對面街就係惠福東路美食街嚟㗎啦，好火爆嗰條咧。好多人話咧嚟到北京路啊，大佛寺啊，梗係要去啦。其實咧，惠福路美食街都係要去嘅，就喺前邊嗰度有缺口，一穿過去就惠福路美食街。如果你住先頭嗰個酒店，你要去惠福路美食街啊，近到咁凄涼，大概行路你唔行錯路嘅話5分鐘到，而且咧有騎樓啊，咁你狂風暴雨其實都唔怕啦。我行到呢度都仲有騎樓，咁你揸住把遮。少少地過對面馬路。我點解呢個叫大南路咧？其實以前廣州唔係太大㗎咋。咁佢分咗幾個門嘅。大東門大家應該聽過啦。西門口大家應該聽過啦。咁啊大南路咧就近南邊嗰個門嘅。係啊，咁啊再行入去咧，即係門裏邊咧就係內城嚟㗎啦。我先頭講話行去惠福東路美食街咧，大家見唔到書坊街嗰幾個繁體字嗰度，喺嗰度穿過去就得㗎啦。咁啊就係惠福東路美食街啊，咩都有得食啊，茶餐廳啊、日料、韓料啊，各種都有啊。千祈唔好睇見大南路咁靜，嗰邊好鬼旺啊！更正一下，先頭我咪講過話吉子酒店喺美團係搜索唔到嘅，唔好意思啊，係搜索到。但係大家睇下價錢啊，390蚊。好老實講，我會推薦大家住翻華夏咯。如果係390嘅話，咁因為華夏起碼都近地鐵站再多啲啊，係咪？一唔係就麗豐，一唔係就華夏。廣賓咧就真係貴啲啦。如果住咗廣賓咧，就不如住面前呢一棟，再往前行少少，美居酒店。北京路咧最好地段嘅2間酒店之一，美居。咁當然價錢係唔平啦嚇，都講過好多次㗎啦。我認為佢係喺北京路上邊最好嘅一間。咁當然價錢係，譬如話去到農曆新年期間，佢係幾乎仲貴過花園酒店咁嘅。咁我先頭講話食粽好好嗰個就係對面呢度啦，粽是清源。朝頭早啊，你可以坐喺呢個騎樓底食隻粽，幾好㗎。之前我推薦過，有觀眾又真係嚟食過喎，佢食落都話都幾好喎咁咯。至於美居酒店就係正前方呢一棟啦，咁啊樓下就好火爆嘅，我哋會去嗰度行前少少食刨冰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咧以前啊麗都酒店所在地啦，咁咧佢嘅價錢係咁嘅，1172今晚價嚇，又或者大床房1246，係啊唔平㗎，1200蚊一晚咯，不過地段就好完美嘅。地鐵站又近啦，樓下就好多餐廳啦，我哋行到去睇下，可以坐雙層巴士咁近，就喺呢度啦。雙層巴士住對面嗰個喺個對面嗰度讀小學啊，大南路小學啊，喺度㗎，係啊，仲喺度㗎。而家好似仲有小朋友喺度讀書㗎，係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越嚟越火爆，越嚟越旺啦。就人流量越嚟越大啦，講明咧你已經好靠近北京路，所以我講嗰個酒店係最好嘅位置，係冇花架嘅，仲有韓國菜添，韓式大頭貼，這蛋糕、麵包，居酒店冇錯就係呢度啦，勁唔勁先？地理位置好唔好先？咁隔離咧又有。我之後所講啊，廣州做商場咧比較好嘅粵海嘅商場啦，上邊有陶陶居。咁你話唔中意飲啲咁平嘅茶，要飲好啲，陶陶居夠好啦，係咪？可以㗎。或者樓下又有奶茶飲啦。嗱，酒店就係呢度啦，1200蚊一晚，今晚。咁佢係法國公司運營嘅嚇，絕對唔需要擔心話啲服務唔好啊，這樣那樣㗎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貴咯，係貴咯。呢就係啦，依家一力過頭過嚟就已經係北京路，勁唔勁先？具體位置鏡頭正前方就係大南路，就係先頭我哋行路過嚟嗰度，咁然之後轉過嚟呢邊咧，咁就已經係北京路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華住會啊美居酒店咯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就係文德路啊。
而且咧你呢度係文明路啊，更正。而且咧你打車嘅話咧，你又可以揀翻呢度的士哥哥就知㗎啦。咁啊一落車咁啊北京路啊寶星大廈落嚟咧，我哋會去百達粿食冰食刨冰。個女話想食刨冰啊，點餐啦！哇呢啲好啊！我哋會食個刨冰，刨冰你一定要叫芒果刨冰係嘛？咁啊都有主食嘅。嗰個榴蓮班戟嗰啲咧，好啊！啲甜嘅咧。呢啲都係16.8蚊啫嘛，有嘢飲，又有窩夫，又有呢個西米，唔係鹽唔係選喎，係全部都有嘅，16.8蚊啫。又或者連漢堡包都有啲19.8蚊。下午茶餐30蚊，最吸引啦，係啊！哇，諗到都開胃。哇！呢啲雪糕紅豆冰20蚊嘅，真係霸王紅豆冰18蚊嘅，梗係要有雪糕啦。開完一間又一間，熱到死。後邊就主食啦，落好單啦。咁呢度咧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呢樣嘢見仁見智，我哋係覺得好食啦。但係咧份量就絕對夠大嘅，杯汽水都大啲嘅，杯汽水大杯到。第一個送上嚟就係呢個榴蓮班戟，佢呢個係20蚊，裏邊係有榴蓮肉嘅。嗱，係咪？嗱，睇下夠唔夠你整嘅好食。即係你識整榴蓮班戟，仲識整層皮啊！呢一個會綠色嘅，佢裏邊係 cream 嚟嘅嚇。二個送上嚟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芒果刨冰，下邊係刨冰嚟嘅。嗱，我哋食過幾個刨冰啦，咁一個就即係我哋認為佢做得比較好嘅就係順德清暉園隔離嗰個啦，炎夏日必備嘅。我覺得冇你上次整嘅好食。下邊啲刨冰咧用鮮奶嘅好似係。咁啊上邊咧呢啲芒果咧係果肉打成嘅醬，咁你都會有果肉嘅喎。呢個要㗎。下邊嗰啲刨冰咧又唔會太甜喎，清涼。仲要講我係啊，你要去另外啲。你如果唔中意食呢啲甜品，冇唔好食。行後少少就幾間甜品店又好出名。接落嚟到呢個係個女嘅，係咪份量好大先？雞扒飯啊，西鼎雞扒飯唔係35，但係跟埋飲品。仲跟咩飲品啊？呢個咯，可樂啊。係零叫㗎嘛？唔係啊，可樂唔係零叫，跟餐35。咁啊，嗰個刨冰就20，班戟就18。性價比好高，分量又大，地段又唔差，唔係嗰啲白雲居深入居唔知邊度嗰啲。即係你要揀一啲我哋平時非常之滿足，爽啊！真係食到咧好飽啊！個女都食唔晒個碟炸雞髀飯啊！係啊！咁啊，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咧，就即係我嘅建議係住翻先頭嗰幾間酒店，尤其實附近係有好多民宿嘅。點解我一路唔推薦？唔係佢唔好，而係第一始終係連鎖式酒店咧，你知道佢係咩樣。包括我哋好多次出去都係啦。點解係都要住翻連鎖式酒店？就係我知道佢係咩樣啊！但民宿咧有好有唔好，好彩運氣好嘅咧，好似上次咁去陽江，哇咁大個望住江景嘅，唔好啊，你好煩嘅係咪？揀啲連鎖式酒店簡單，咁啊服務到位夠乾淨，咁啊有問題咧佢都會幫你解決到，好迅速咁咪得咯。咁當然啦，一分錢就一分貨，俾咗錢多就梗係會靚啲，又或者地頭好啲嘅。咁啊對面就係電影院啦，永漢電影院。咁呢度咧係有好多歷史嘅記憶喺呢度嘅，譬如話前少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嘅中國內地第一個消防局啦，或者面前行緊呢度叫永漢路，以前而家唔叫永漢路噶啦。
咁咧就係意味住我哋推翻咗滿清政權，然之後恢復大漢河山咁解咯，就係咁嘅意思嘅啫。反清復明啊！係啦，就冇復明，反清係復漢。南路嘅先頭農地都同大家講過係咩意思啦嚇，係其實以前咧呢度係城郊嚟嘅，係啊，你又萬萬都諗唔到。而家就咁旺咯！呢個電影院梗係舊啦，我係 BB 嗰陣都已經喺度啦。你喺上邊，好似叫我哋揾廣州，寫住1927，我老豆都未出世嘅。係比較舊歷史，我上網查咗啲集。啊，永漢電影院，回想一下，而家電影院嘅通街都係啦。1927年有電影院，巴唔巴閉先？啊，就係北京路啦。個個觀眾睇緊影片嘅。1927年，你阿爺應該出咗世，我相信嚇。我阿爺都出咗世，其實係。咁仲有大家飯啦，前邊其實遊客係中意㗎，因為我哋就不怎麼樣啦。因為我哋知道大把選擇，我哋知道有邊選擇，永遠都咁多遊客。呢塊廣告牌好好睇喎，咩廣告都有。佢係將食嘅嗰啲全部喺度賣廣告。呢條街仲唔止食嘅，仲有產品喎。係啊，咁我仲有啲公益廣告嘅，少啲咯。係，除非冇人投。都唔係啊！佢指定咗一定要有咁多嘅。聽日上畫，唔係啊，已經上咗畫㗎啦。係咪最後一個版本咧？好似話係㗎，都幾多人喎，北京嘅，因為永遠都唔會冇人。疫情嗰陣咯，係啊，封晒城嗰陣咯，飲你出街都冇用嗰陣咯。其實而家旅遊都係城市旅遊。廣州已經變成咗一個旅遊城市。從幾時開始？咪從疫情結束之後開始咯。嚟到廣州唔係打工，係為咗打卡，咁都得。啲廣告都唔平嘅喎，呢個仲有哇韓國旅遊，香港快運嘅廣告都有啊！香港快運，釜山嗱香港喺度落廣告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，壽司郎啦！呢塊廣告太誇張啦！幾好睇㗎嚇！呢啲廣告有用啊！個女即刻兩眼放光嚇，飛韓國幾錢啊？250蚊。250蚊香港飛。叫咩話？香港快運。嗰個島叫咩啊？濟州島。話晒都係韓國啊！嗱，你可以喺先頭我哋飲茶話冇行過去嗰邊，坐巴士落香港機場，跟住就飛韓國。而家唔知要唔要簽注咧？要唔要簽證錢咧？我記得濟州島好似唔使簽證㗎，中國係。250蚊，係咪？我哋今日使咗都多過250係。再嚟啊！廣州牌子奶茶店，哇咁火爆！一到夏天啲奶茶店咧，做到踢晒腳㗎。係啊，係啊，廣州㗎呢個牌子係。苦瓜汁，哇！呢啲好啊，健康啊。仲有啤酒賣添，北京嘅啤酒。到夏天，梗係啤酒最緊要啦。買完啤酒，你就可以咁樣坐住喺度，慢慢嘆，爽喎！呢條街整到全部都好似嗰啲賣啤酒咁嘅，一定會更火爆。即係賣下啲啤酒啊，賣下啲燒烤啊，你可以搞下啲無火燒烤咁啊，再唔係烤好先攞過嚟啦，得未？哇！啲生意做到啊，手都軟。啲名創優品啊，買盲盒啦，又或者繼續往前行大佛寺啦。啊，個女嗰個書包係咁樣樣嘅，你掛住嗰啲公仔多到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，時間都唔早，同埋咧話準備落雨。下集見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 記得翻嚟北京路玩，仲有好多數之不盡嘅值得你去嘅地方嘅。下集見，拜拜。嗱，呢兩母女咧又嚟買衫啦，實體店買衫喎，但係嗰間鋪喺邊咧？好似變咗 band 嘅。